係逃離唔到呢個最頂嗰層。我終於有獨立嘅廁所啦！好開心啊！終於咧都嚟到我哋嘅水房啦，所以佢哋個樣咧都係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灰佬，我而家喺捷克旅居當中啦。我而家就身處喺我布拉格嘅屋企樓下，想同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我喺捷克呢度嘅屋企係點樣樣嘅。講一講我嘅樓下嘅狀況先。我住呢度咧係叫卡連區嘅，咁呢一區咧係出名比較 young 啲啦，好多 cafe 啊，好多文青嘢啊，亦都好多新潮嘅嘢咁樣嘅，咁所以喺呢度咧成日都會見到啲好後生、好 young 嘅靚仔咁樣咯。我就住喺呢一個叫做 Honest 嘅呢個大廈啦。我哋而家就慢慢向我哋屋企樓下進發先。喺門口咧會見到呢度有個招牌啦，寫住 Honest Coffee 啊，入面係一個好簡單嘅 coffee shop 咁樣啦。咁門口呢度咧其實平時咧係需要密碼鎖啦，或者門匙卡嘅。但係因為咧入面間 coffee shop 咧係由朝頭早8點開到夜晚6點啦，咁所以呢段時間咧我哋大門咧就會係打開任出任入咁樣咯。咁其餘時間咧就要按翻密碼或者用翻門匙卡咁樣啦。一入嚟咧會有部自動 check in 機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我哋當初咧租呢度嘅時候咧係用 Airbnb 噶嘛，咁佢有俾條 link 我哋去登記翻啲資料啦。咁其實咧直接用我哋嘅手機就已經知道我哋係邊一個房間啦。基本上如果係上網 book 房嘅話咧，呢部機係比較少用到咯。到嚟咧其實左右都有2間房嘅。呢度有個趣事同大家講啦，就係咧之前漂斷咗嘅頭髮生翻出嚟尷尬期咧，跟男朋友幫我撳翻落去，點知我自己又手殘整翻上去。呢度有個趣事要同大家講咧，就係呢一個掣咧，其實係呢個102號房嘅鐘嚟嘅。但係之前咧，我一直以為呢個咧係對門嗰個解鎖掣啊，咁所以咧，我每一次出去嘅時候咧，我都唔想撳一撳進嚟個鐘先出去。我係半個月之後咧，我男朋友話：你做乜每次出去都撳一撳人哋個鐘？跟住我以為係開門掣。係啦，大家如果之後住酒店嘅話，你都要注意翻，就唔好亂撳人哋個門鐘啦。係啦，我哋呢條門咧係直接咁樣拉就出到去噶啦，應該係啦。到嚟咧會見到一個係 lobby 公共休息室或者公園於一身嘅一個空間咯。咁平時咧就會有好多嘅住客咧會落嚟呢度傾下偈啊、食下煙啊，或者飲下咖啡咁樣嘅。咁我都覺得呢個位好 chill。我同男朋友之前都試過喺呢度買咖啡飲咁樣咯。咁但係呢度嘅咖啡水平就係普通咯。如果放空嘅時候咧係可以落嚟買一買嗰種 level 咯。跟住咧喺呢一個位咧係有部 lift 啦，但係呢部 lift 咧係好慢，同埋咧佢只係可以上到3樓咯。其實呢一棟樓咧係有4層嘅。咁我哋咁啱就係住喺4樓啦。4樓咧就係嗰啲屋咧尖嗰個位咁樣咯，天台屋咁樣咯。咁我哋而家行樓梯入去，佢哋呢度都有B1嘅樓層嘅，但係 B1嘅樓層咧就係 reception 嚟嘅。咁可能有啲你想揾工作人員嘅時候咧，可以直接落去咯。上到嚟2樓啦，其實咧我哋喺之前咧係住過2樓1日嘅，咁但係因為住下停電啦，咁所以職員咧就將我哋搬咗上去最頂嗰層咯，都係逃離唔到呢個最頂嗰層。但係咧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啦，即係佢呢度嘅頂層咧唔係好似巴黎咁，即係工人房咁樣咯。咁當然咧都唔排除布拉格其他樓嘅頂樓咧係工人房嚟嘅，但係咁啱我哋呢個住宅嘅頂樓咧就唔係工人房咯。好，上到嚟3樓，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度嘅景觀啦。呢邊咧係會望到隔離嘅大廈啦，望落去咧就會睇頭先嘅嗰個花園仔啦。咁呢度對住嘅咧就係一個車站啦。呢個車站咧係非常之繁忙㗎，經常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車出去入入啦。應該係穿梭喺捷克啦同埋歐洲唔同嘅城市啦，經常都會見到唔同嘅人士喺呢度出入入咁樣嘅。所以可以話住呢度咧係好方便啦，好新潮啦，附近好多正嘅嘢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咁繁忙嘅車站隔離咧，咁所以呢度嘅人流咧都相對會複雜少少咁樣咯。咁我哋要上頂樓啦。唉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呢一個屋頂尖咧，就係呢一棟大廈嘅頂啦。因為我電話而家錄緊影啦，咁所以我就用房卡。平時咧我哋用電話開呢度嘅 app， 跟住咧就可以感應就入到去噶啦。咁
moment 真係非常之尷尬啦。試完咧就係入到屋之後咧，我男朋友咧就跌咗部機落地下啦，咁我收音嗰個咪咧就甩地，咁所以咧係全程收唔到音嘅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就會用 VO 去同大家介紹我喺捷克嘅屋企啦。首先入到嚟咧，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左手邊嘅呢部機，好得意啊，係因為咧佢可以有 CCTV 直接望到樓下撳鐘嘅人咯。咁我哋平時嗌完外賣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個外賣員咧撳鐘有個 CCTV 見到佢，咁我哋就可以開鎖俾佢入嚟啦。咁隔離呢堂非常之斜嘅梯咧，就係上我哋嘅睡房嘅。咁轉個頭咧，開箱完我嘅廳啦，同埋廁所之後咧，就會同大家開箱屋頂嘅睡房。咁喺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咧，就會有一個架啦，上面掛住啲衣架，係可以擺一擺衫咁樣嘅。同埋住宿呢度好貼心咧，就係佢哋有提供呢個鞋抽啊！我第一次見咁長嘅鞋抽，定係其實本身鞋抽都係咁嘅樣噶。因為我平時係冇用鞋抽嘅習慣嘅。我哋嘅大篋咧就會擺咗喺度，當係一個即係置物空間咁樣，擺咗啲帽啊，擺咗啲書包喺上面咁樣咯。咁呢部電視咧都係可以睇到 YouTube 啊、Netflix 咁樣，我哋都覺得正。同埋呢個電視櫃咧都非常之好，有6格嘅櫃桶咧可以嚟做收納空間。我哋覺得即係作為旅居嘅人士嚟講咧，有收納空間係非常之重要啊！咁上面就擺咗啲太陽眼鏡喺度啦，咁全部都係我男朋友嘅，我自己係好少戴太陽眼鏡，因為我好難揾到一啲襯我面型嘅一啲太陽眼鏡咯。我都物色當中，如果有嘅話，我就同大家公佈一下呢個好消息啊！咁隔離就係我哋平時用開嘅香水咧，我自己咧就係最中意呢支諾士丹嘅馬鞭草啊！總共係有5支香水啦，我自己就用2支啦，另外3支就係我男朋友嘅，仲有呢個跨桑嘅袋咧，就係之前公心親自織俾我哋嘅一個禮物嚟嘅，我哋會好好咁樣用佢嘅。同埋如大家所見啦，因為呢個係天台嘅單位咧，咁所以咧有啲位置咧係好容易頂頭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利用一啲我哋樓頂非常低嘅位置，即係我哋個人都好少去到噶嘛，咁就會擺一啲篋啊或者一啲臨審嘢咁樣咯。咁而呢邊咧就我哋嘅叉電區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用電腦做嘢嘅人啦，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嘅器材咧都需要叉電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會擺晒啲電器啊、充電線啊咁樣咯。呢個咧係 Primark 度買嘅一個環保洗面撲啊，我想講咧係超平啦，同埋平時用佢嚟就係卸妝啊、洗面啊，我都覺得非常之方便咯。跟住呢個梳化嘅位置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幾舒服，因為雖然係天台屋啦，但係咧呢個位坐上去咧都唔怕頂頭嘅，而且採光都非常之唔錯，大家見到都好光猛咯。講起採光咧，我發現咧，即係採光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，因為我之前咁啱係泰國、毛里求斯、法國同埋呢間捷克嘅屋咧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嘛。但係我而家旅居緊嘅地方咧，我就唔劇透住啦。但係我而家旅居緊嘅地方咧，採光非常之差咯。我拍嘅片咧係即係超唔好睇咯，尤其是即係我會拍好多化妝嘅片咁啊，係我而家旅居嘅地方，係咪劇透得太多？唔緊要啦，但係反正就係咁啦。所以我發現咧，我之後每一次揾屋嘅地方咧，我一定要揾採光非常之好啊！我估唔到我而家呢個地方採光咁差咯。OK，同埋心情都會差啲嘅，因為你覺得長期自己喺黑暗當中啊，同埋因為呢個係天台屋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嘅採光係非常之猛烈啦，所以咧我哋需要用到呢個遮光簾咧去遮，如果唔係嘅話咧會好熱啦，甚至乎有陣時會太過曬，即係曬得滯咁樣。到咗冇咁熱，即係黃昏嘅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遮光窗簾咧拉翻上去咁樣嘅，都係要重複強調，因為呢個天台屋啦，咁所以佢嘅遮光窗簾咧係好高，我哋就用呢個類似衣架嘅一嚿支架去輔助我哋開關呢個遮光簾咯。咁個窗口望出去咧就係對內嘅景觀嘅，咁就係頭先我哋經過見到嘅一個車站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用餐空間啦，有一張飯台啦，同埋2張凳喺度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個位咧就係入面嗰張凳咧，其實我哋坐上去咧已經撞過無數次頭啦，因為呢個位咧好頂頭，我已經唔算高啦，但係我坐低咧都係會頂頭嘅。我男朋友咧更加係每次坐咧，基本上我諗佢應該撞到10次8次都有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唔可以將呢個用餐區移出啲喎，因為如果移出咗嘅話咧，就會頂住廁所嗰對門啦。所以呢個用餐區嘅位置咧，我哋覺得係有少少尷尬嘅，少少啫。跟住咧對面嗰張凳咧都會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咧我經常會坐喺度做嘢啦。咁我每一次坐喺度做嘢嘅時候咧，我男朋友要去廁所咧，我就要起身讓個位俾佢開門啦。呢個位都係設計上面嘅一個小問題咯。咁但係都唔會話好影響嘅，因為我覺得呢一間屋已經比起巴黎嗰間靚好多。
大家知道啦，即係如果你係唔好嘅環境，或者冇咁好嘅環境咧，去一個好啲嘅環境咧，你就會覺得啊好感恩，一切都好感恩啊！有自己嘅廁所已經非常之開心啦。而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或者 pantry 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有咖啡機啦，亦都佢哋會提供一啲咖啡蛋俾我哋自己整嘅，非常之好。亦都有2個電磁爐嘅爐頭俾我哋啦。最正嘅點呢，就係下面除咗有提供洗衣機、雪櫃之外呢，估佢唔到嘅係佢居然有提供埋洗碗機啊！超幸福！我第一次擁有洗碗機嘅就係我哋每一次食完嘢呢，直接擺洗碗機度洗一洗，正到癲啊！跟住呢，就嚟到我哋嘅廁所啦。我終於有獨立嘅廁所啦！好開心啊！我睇翻條片都覺得自己好開心。咁呢個廁所其實都好好啦，乾濕分離。但係咧，唯一一個小缺點咧，就係佢係個星盤嘅位置附近咧，有好少嘅儲物空間。咁所以我哋嘅 skin care 咧，成日都會跌啦，因為真係好少好少。定係因為我哋 skin care 太多啦？我諗應該都係啦。呢個星盤嘅位置遇上我哋呢啲 skin care 咁多嘅人咧，就會好容易整跌啦，因為太密質質啦咁樣。跟住喺鏡櫃嘅後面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嘅儲物空間嘅。我哋就會將一啲比較大型，例如風筒啊、脫毛儀啊，或者我嘅牙齒美白儀咧，我都會擺喺後面嘅。嚟到沐浴嘅空間啦，其實呢度非常好嘅點咧，就係佢有提供到沐浴露啦，同埋沖涼液。Sorry 啊，沐浴露同沖涼係同一樣嘢，沐浴露啦同埋洗頭水嘅。咁但係我哋自己都會用翻自己買開嘅。一嚟啦，我男朋友對香味比較注重啦，佢希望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沐浴露啦。咁二嚟咧，洗頭水咧就係因為我本身漂染頭髮實在太受損啦，咁所以咧都想用翻一啲有修護能力嘅一啲洗頭水嘅。終於咧都嚟到我哋嘅睡房啦，大家係咪由呢個角度望到？我都知道非常之斜咧呢個位。咁上到去睡房嘅第一時間咧，我哋一定要烏低頭啦。如果唔係嘅咧，係會絕對冚頭噶。我哋上到去之後咧，係要類似爬咁樣爬去張床度啦。穿過咗一個小通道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大好多嘅空間噶啦。但係其實咧都係一眼望晒啦。床嘅後面咧就有個冷氣機啦，同埋有少少嘅儲物空間。咁喺床嘅另一邊咧就會有我哋嘅一個床頭櫃啦，但係呢個床頭櫃咧，雖然睇落去比較簡單啦，但係咧儲物空間都幾多嘅。我哋入面都裝咗好多嘢啦。咁上面咧就會擺一啲瞓覺前會用到嘅噴霧啊、喇叭仔啊。上面咧就會有一個小窗啦，夜晚望上去咧真係會見到星星嘅。但係朝頭早咧呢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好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呢個光線非常之充足啦，所以佢都係有一個遮光簾咧俾我哋去開關咁樣咯。咁我哋住呢度係住整啱啱好1個月咁樣嘅。呢度嘅租金咧就係港幣13,438，除翻開每日咧係大概448蚊左右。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都覺得 OK。因為首先呢度嘅空間雖然唔係話好大啦，咁但係我覺得都唔算細，同埋佢呢度嘅裝修啊都好新淨啦。加上呢度嘅地理位置咧，我覺得好好，就係我哋行幾分鐘咧就有巴士站啦、地鐵站啦，同埋電車站啊都有。同埋呢度咧係類似一個服務式公寓咁樣嘅一個形式啦。咁所以咧每個禮拜咧都會有清潔工人咧過嚟幫我哋去執屋啊、換下被鋪啊、清潔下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價錢嚟講都算係咁咯。如果你係一個女仔嘅話咧，我就會唔係話太推薦啦，因為畢竟隔離係一個超級無敵多人流嘅車站嘅隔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2個人起跳嘅話咧，其實喺呢度住咧我都覺得幾好。雖然佢唔係話完全就係觀光區入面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去景點咧好方便啊。呢一區我都覺得係推薦大家嚟旅行嘅話咧可以住嘅咁樣咯。同埋咧呢度嘅 staff 咧我都覺得佢哋係幾 nice 咯。雖然我覺得捷克嘅人咧整體嚟講佢哋嘅面部表情咧都係比較酷嘅，但係其實咧有需要幫手嘅時候咧，其實發現佢哋咧都係一個樂於助人嘅性格咯。只不過係因為佢哋塊面可能係咪因為呢度係偏中歐，所以佢哋個樣咧都係偏。但係其實你同佢講嘢啊，或者需要幫手嘅時候咧，佢哋係會即刻好 nice 咁樣，好熱情咁樣對待你嘅咯。不過咧都有少少要注明嘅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價錢咧，其實唔係指呢一間房咯，因為我哋本身間房係停電啦，咁所以我哋先唔知係類似 upgrade 咗上嚟咁樣咯。但係其實我都唔知算唔算 upgrade，因為我覺得雖然呢個係大咗啦，但係我中意自己本身間房多啲咯。我都會 show 翻我本身住嗰間房嘅啲 home shop 俾大家睇下嘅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本身間房就係咁樣咯。咁大家可以做個參考啦。咁如果要住呢一個頂樓嘅單位嘅話咧，可能就會比
我本身嘅價錢貴少少咁樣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片咧，就記得 see you next tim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